WiFi。哦，要連呢個 WiFi 先引到嘢。咁呢個 WiFi 我屋企嘅 WiFi 唔同呢度。唔係你屋企嘅 WiFi，呢個嘅 WiFi。咁呢個 WiFi 名咧，我就黐咗張紙喺呢一度噶啦。哦。個名密碼喺晒度噶啦。係。咁你翻去連咗呢個 WiFi 之後咧，連咗啦，咁你就開翻呢個 Apps，咁啊可以撳相嚟印咯，撳文件嗰啲嚟印咯。個對住部手機印啊？係啊。哦。我屋企翻去又唔同咗噶咯喎。又要 set 個咯，係咪？唔會㗎，翻去唔使再 set 過，都係咁樣啫。即係 set 密碼係咪啊？都係連呢個 WiFi 就用到。哦，連呢個 WiFi。呢個 WiFi。嗯。黐咗喺度嘅。好，你而家影。係。而家撳呢3點，之後選擇開啟方式。嗯。然之後就去到呢度撳列印，咁佢就編嘅啦。嗯。咁而家係咪編緊啊？編緊啊！你等等你等。我陣間放部機埋啲先，我睇唔到，好遠。未出到嚟啊？係啊。撈緊啊！撈緊啊！陣間我影多次近佢嚟先。我以為要入會交年費啊，我諗我停咗冇得用咁耐。右上角3點開啟列印，咁啊得啦，原來最緊要就 set 翻嗰個機嗰個密碼，呢個唔係叫密碼嚟㗎嗬？叫咩呢個唔該，老細？嗰個 WiFi 名咯。哦，即係呢部機嘅 WiFi 名。唔該。喂。喂喂。撳右上角，跟住撳選擇開啟方式，影印而家。擺張紙落去。係。呢個係複印啊嘛。即係要轉過去啊？嗱，呢度複印啦。哦。咁你揀複印 OK， 然之後撳呢粒掣。哦。等一陣啊。即係嗰個係確定嚟啊？嗰個唔係確定嚟嘅，你之前應該係 set 咗個。而家揀翻個影印。我唔識揀，到時點算好咧？我唔識揀，點算好咧？係喎，有難度喎。你而家影住片噶嘛？哦，係啊。嗱，轉頭再做多次俾你。OK， 唔該你。複印 OK 之後。邊個 OK？ 邊個就係 OK 啊？呢個就係 OK。哦。之後撳呢度一下，咁就影印噶啦。哦。冇噶啦。哦，就係兩粒掣噶咋。哦，我頭先見你咁都好複雜，我以為複雜。哦。如果 scan 啲嘢上去就 scan 嗰啲嘢就複雜好多，要打去客服問噶啦。呢度做唔到。呢度做唔到。編出嚟係做唔到，電腦編出嚟做唔到。電腦編出嚟都要喺你個電腦面前做咯，我呢度都做，我呢度教唔到啲咩俾你。哦。